呢下係打暴擊啦，連打暴擊。咁如果暴擊嘅話係 risk 2000蚊啊嘛。咁我哋就搏呢度會有個buy climax 咁樣啦，buy climax 咁樣落翻去。咁但係佢就唔會補晒成個 gap 嘅。咁因為整體嘅 bias 都係 bullish 啊嘛。咁但係你見到佢 ES 嘅時候已經成支5分鐘有個 signal bar 出咗嚟，係有個lower low 啦，咁有個 lower high 添嘅。咁所以呢一支 entry bar 咧，好有機會下一支係一個 continuation 咁樣跌落去。咁佢會跌到落去邊呢？至少20 EMA 先啦。咁如果穿到20 EMA 嘅話，我哋就會推 break even 啦呢個位。你都 short 緊啊？你521 short 啊？哇！屌你個嘴，唔叫我自私，有料到。你感覺這個 gap 今天會回報的可能性大嗎？唔知啊，不知道，不明了。You lose money, so I just bought 2 accounts with your code. Oh my god, thank you. Thank you, daddy. Thank you, daddy. You know my code can give you luck. Red Bulls can give you wing. My code can give you luck. 我揾翻張相出嚟先。點解我成個日常交易分享都係 Jisoo 同埋 Chai Wong 嘅？揾到啦，係啊，運氣交易碼 YW 用完仲有得抽獎添。用完有機會獲得呢個精美原子筆一支，或者呢個糖果一粒啦，睇下大家中唔中意食糖啦。係啊，我知啊，係你整嘅。1分鐘。要推個 break even 呢個位，個原因係因為，個原因係因為佢個 fair value gap 已經 inverse 咗啦，係啦。咁呢個 fair value gap 如果 inverse 咗嘅話呢，佢上翻上去嘅可能性係十分之細，係啦。咁你見到我哋穿咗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之後呢，其實佢都到埋我哋一開始個 first target 話要推 break even 嗰個位，就係呢個20 EMA 啦。如果啱先拉 Fibo short 都係完美0.618，係啊，我拉咗，但係我唔出聲啊。即係你見到我頭先喺度拉咗下嘛，我見到，但係我唔出聲，因為呢個係你發生之後先會見到嘅嘢嚟嘅。其實呢個係你件事發生咗之後你先會見到嘅嘢嚟嘅。你當下見到呢個，你根本唔會做 short 咯，信我啦。有咩理據俾你呢個位做 short？咁所以你見我拉完我都冇出聲啦嗰下。即係呢啲馬後炮嘅嘢，我哋就唔好講啦。因為我頭先 short 嘅原因唔係用 Fibonacci 啊嘛，我係做 follow through 啊嘛。係點解唔講呢？就係因為如果即係你咁樣見到一次咁嘅，喂，啱啱好喺呢個位喎。咁但係背後個邏輯係唔係真係因為有個無啦啦跌咗100點、90點嘅趨勢，咁你就喺個0.618嗰度做 short 啦。講緊前面升咗成幾多點啊？呢度講緊前面升咗成200點嘅時候，你跌90點嘅時候，你就會做 short，定係呢個係一個 pullback 嚟嘅？因為如果你咁樣睇嘅話呢，你喺開盤嗰度拉個 Fibonacci 去到個頂嗰度呢，其實佢跌落去嘅時候都係跌咗落去0.5嘅喎，係咪？咁你呢個位點解唔做 long？點解要呢個位做 short 啊？係咪？咁所以呢個就係
嗰個盡量唔好見到個結果之後揾到嗰個 pattern 出嚟就當咗係即係唔係話唔得嘅，但係你唔好淨係睇一日咯，你要睇好多日 confirm 到嗰樣嘢係真嘅，你先用嗰樣嘢咯。咁所以就係你頭先即係如果你有睇我直播，我係拉咗出嚟，但係我係粒聲都唔出，因為我知呢樣嘢唔係成日發生，所以我都費事講。呢個位EMA crossover 咗啦。Just a gamble shot is okay if you know you are gambling。係啊，我 gamble 緊啊，我咪話我打暴擊咯。後視鏡理論。可惜啦，差20點就 TP 啦。頭先睇下落唔落得返去。GC 都 fall 緊落嚟。誒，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係咪頂到啊？想問下 YW 係咪用2050 EMA？ 冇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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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錯。我希望你只1分鐘可以 engulf 翻成支上面嗰支，因為你見到 ES 已經跌緊啦，你見到 ES 已經跌緊落去。OK， 所以呢支，哎呀，屌 engulf 唔到，咁要等下一支。呢個位一穿我哋就 TP 到啦，應該。咁但係安全起見呢，我覺得係可以拉落啲嘅，因為如果呢個人上到去嘅話，我唔覺得佢會繼續跌咯。咁所以我就依家個 stop loss 越拉越低啦。剛剛開 short 的邏輯沒聽到，不要緊，看回翻。啱啱開 short 嘅邏輯聽唔到。OK， 開做空的邏輯，你要我用國語跟你說嘛？這裡做空的邏輯，要不要我跟你說？用國語解釋一次給你聽。廣東佬啊，OK，這裡做空的邏輯是因為看這個5分鐘你看到前面一棍大的創造了一個低點，比前面的更低點。然後它的高點也是變低了，就不斷的變低，不斷的變低。那麼下一支一樣，然後配合這個上影線，非常長的上影線，然後突破了前面一個低點，所以我在這裡做空了。做空賭的就是一個順勢交易，賭它會去突破這個20的均線，然後去回補缺口。順便示範一個暴擊樓要怎麼打。那麼如果你配合這個1分鐘圖的話，這裡其實有一個 H 的。那麼如果你在我的 Discord 的話，你應該對這個 H 是蠻熟悉的。
所以可以直接用這個 H 拉一個1:1的止損止盈。那麼你看到止盈的話，我們差不多到了，其實 OK， 這個就是做空的邏輯了。好啦，click 翻擺埋上 YouTube 啦，頭先嗰個。TP 啊，我讀咗阿碼，真係唔好話自己登自己啦，屌你直接將個 stop loss line 撚到落去先。我讀咗阿碼嘅 TP 硬。OK， 暴擊成功啦，咁多位，咁就暴擊成功啦。尋日解釋個暴擊流啦，係咪啊？咁暴擊流就係 risk 呢個2000 drawdown 去打3400蚊，跟住 flip 4日150，啱啱好4000蚊，咁就可以出金2000蚊，90% profit split 就係1800蚊啊嘛。係啦，咁你見到我哋暴擊成功噶啦，喺 NY session 我哋用咗大概11分鐘啦，咁11分鐘捉咗個 short 啦，就係睇呢個5分鐘嘅 pattern 啦。係啦，咁頭先用普通話解釋咗點解要做 short 噶啦，咁如果有興趣我可以擺翻上 YouTube 嗰度啦。